你有冇見過咧？有啲人讀英文字同埋串字咧都係靠估，一見個字開頭係 B， 諗都唔諗就話 bear， 個字長啲咧就永遠都串錯或者漏咁一兩個字母嘅。小朋友咧通常去到6至7歲就係分水嶺嘅階段，有人開始已經睇緊 chapter book， 但係有人連好簡單嘅英文句子都讀唔到。今日我就會從讀寫治療嘅角度教大家睇究竟問題出喺邊呢，同埋有咩辦法去解決。Hello， 大家好，我係 Miss Ellie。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嘅影片呢，我係美國註冊嘅讀寫治療師同埋遊戲治療師。我都有一個6歲半大嘅小朋友讀緊 Year 2。如果你對語文學習、育兒同埋唔同嘅學制都感興趣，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咁喺開始之前呢，我想分享下自己培養小朋友睇書嘅經歷先。咁首先我個女咧係同我一樣，只不過係一個資質普通嘅人。佢並唔係嗰啲2歲開始獨立睇書、4歲睇 Harry Potter 嗰啲勁人嚟嘅。佢係4歲開始先至識得將啲字母慢慢拼埋一齊，然後讀。佢接近5歲嘅時候咧，先係慢慢睇到 Oxford Reading Tree 嘅呢一種書。當時學校嘅老師仲話：呢啲唔叫做識得睇書，只係叫讀到出嚟啫。因為要 able to read with prosody， 即係讀起上嚟咧有一個合適嘅節奏啦，同埋 able to retell， 即係用自己嘅文字咧講一次出嚟先算。但係咧，我喺1年裏邊咧密集式同佢做3件事，跟住佢就由睇緊呢一種書去到睇緊呢一種寫作咧，就由左邊變咗做右邊。我想帶出嘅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只要你喺7歲之前做啱呢3件事就可以噶啦。第一定要訓練嘅咧就係耳仔語音識別嘅能力 phonemic awareness。英文咧係一個音系嘅語文，所以咧如果你知道每一組字母係發咩音，加埋一齊，大概你就知道個讀法同埋串法係點。舉個例 r、e、s、t 加埋就喺度 rest。語音意識好嘅小朋友好快識得將啲音素靈活咁樣切換去串或者係讀唔同嘅字。頭先 rest， 如果佢聽到 chest， 佢好快就撈到其實係只係開頭轉咗啫，咁佢寫 ch， 跟住就後邊咧就會一樣咁樣寫翻落去啦。當佢見到 quest 呢個字嘅時候咧，佢都會知道係只係開頭轉咗，跟住佢會讀得啱。但係語音意識弱嘅小朋友，就算佢本身識得串 rest， 當佢聽到 chest 嘅時候咧，佢會覺得係一個全新嘅字嚟嘅，跟住由頭再拼過，仲要拼漏咗變咗做 chest。咁家長可以做啲咩呢？可以試下同小朋友玩一啲要留意語音嘅小遊戲，例如你讀 ship 呢個字嘅時候，你就問佢開頭聽到咩啊？咁有啲咩字係開頭呢？ shop、she 都係嘅開頭。喺我女細個嘅時候咧，我成日同佢玩呢個遊戲，佢係會玩到咧答我中文嘅，即係例如我問佢有啲咩字係開頭，佢除咗講 fat、fish 之外咧，佢會答我肥、富、飯。佢能夠做到咁咧，就因為佢音素敏感度好高，細個就知道 beginning sound 其實不限於中文。好啦，但係要讀好同埋串好英文字咧，淨係練耳仔係唔夠嘅，因為有差不多一半嘅英文字都係不規則，即係話個讀音同串法咧未必有好大嘅關係。所以我哋咧需要第2種核心技能，就係正確串法嘅直覺啦 ，orthographic awareness 正字意識。舉個例 ，still 大人一望呢個字就知道少咗個 L。class 你讀得到，但係你唔會咁串，因為你一望埋佢就已經怪啦。咁但係點解你覺得怪啊？因為你有正字意識啊嘛。咁點建立嘅咧？就係透過大量閱讀，不知不覺咁樣累積翻嚟，然後 save 喺個腦裏邊嘅。但係初學英文嘅小朋友或者語文能力較弱嘅小朋友咧，佢哋係冇乜呢個正字意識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後天建立咧？就係要睇書嘅時候，guide啲小朋友留意啲字嘅 pattern。然後再邏輯地解釋俾佢聽。我好早就教個女讀寫治療先用到嘅文字潛規則，例如當我哋睇書見到 sky 呢個字，我就會問佢後邊聽到咩音啊 ？I 咁，但係咩字母嚟嘅咧？係 Y 嚟嘅喎。你知唔知道原來咧 I 係唔會喺啲字嘅後面讀 I 嘅喎？咁所以咧，當你見到 dry 同埋 cry 嘅時候咧，嗰個都係 Y 嚟嘅。所以下次咧，當佢見到 shy 嘅時候咧，佢就會將嗰個 I 嘅音寫成做 Y 啦。今晚翻屋企你可以做呢個練習。睇書嘅時候咧，例如見到 slow 呢個字，就問下佢最尾聽到咩聲音啊 ？O 咁係咩字母嘅組合嚟嘅咧 ？O-W 好啦，咁我哋而家諗下喎，咁有啲咩字都係 O-W 喺後面係讀 O 嘅咧 ？Snow 同埋 crow 都一樣喎。引導個小朋友去發現呢個動作咧，係訓練緊佢嘅眼睛。第3，字形結構意識。Morphological awareness 呢個咧係腦嘅功夫嚟嘅，呢個技能咧就係幫小朋友咧見到個長嘅字咧，去識得解碼。例如 rechargeable， 一望你就知道 re 同埋 charge 係2個部件嚟嘅。re 係再一次嘅意思，同 return refund 係一樣嘅。
charge 就係個 base word，而 able 咧就係解可以，同 washable、breakable 係一樣。咁所以 rechargeable 加埋一齊咧就係可以再充電啦。一個咁長嘅字5秒就搞掂。我女而家睇啲長嘅字咧，佢識得退後一步去揾嗰啲部件嘅，就因為平時我有教佢留意。英文嘅難字咧，其實都係由細嘅部件組成出嚟嘅，識得拆就唔使死記啦。更加正嘅咧係呢個概念係同中文字嘅部首部件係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個女先學英文啦，跟住佢學中文都係咁樣認嘅。咁家長可以做啲咩？最簡單就係平時你見到長嘅字嘅時候，就同小朋友玩解碼遊戲，問下佢，你覺得呢個字有冇一個部分係你識嘅呢？例如個字係 misunderstanding， 咦，你見唔見到 understand 呢個字係你識㗎？教佢用呢個角度去睇呢個字，答錯唔緊要，重點係佢開始用呢個角度去睇啲字。當佢習慣咗呢個思維，佢對住任何嘅新字都唔會再驚，因為佢知道再長嘅字都係由呢啲細嘅部件砌出嚟嘅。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咁樣識得喺睇書嘅時候同小朋友不知不覺咁練習呢啲技能咧，我將個完整嘅方法拍咗一部全新嘅免費 webinar。完結之後咧，有 podcast list 同埋 book list 你可以跟住做嘅。有興趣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報名。小朋友嘅頭10年，腦部對文字嘅可塑性係好高。如果你能夠一早咁打開小朋友個文字觸覺，教佢用唔同嘅視覺去拆解文字，佢會終身受益。如果你哋對今集嘅內容有任何問題，歡迎喺留言區嗰度繼續討論。我哋下次見啦，拜拜。